呢個冇喐啊，大佬。點講啊？點解唔喐嘅咧？咩講啊？你唔喐啊嘛，你而家控住個波，佢又唔使嚟拖，佢又唔使嚟搶，你又唔肯交，係喎。呢一個攞住個波，我剪嘅時候，即係佢話即係佢把聲同佢個前交後跟，先至冇咁無啊係。佢踩呢個波踩咗成30秒啊係，30秒啊，冇人埋喎真係，冇得咬。即刻諗起周星馳，係咩撚嘢？咩啊？嗰度叫做咩破壞之王，破壞之王，勁好笑。喂大師兄，我哋嗰個波，但係喐都唔喐喎，即係乜啲咩計策咧？啱有講呢件嘢咩？我冇聽唔到啊！我講我就剪出嚟。我都諗唔嚟啊！嗰下大師未合上個雙腳，一路企喺度，我唔知諗緊啲咩戰術打機要聽慢慢，咁就冇咩做啦。唔係佢有講話有 plan 啊，唔知邊一個 shot 啫。我有講話喐啦。外賣仔又唔拍，大師兄就企咗喺度，知唔知啊？應該咁樣講。大師兄控住咗個波喺個禁區裏邊，但係喐都唔喐。外賣仔又唔敢衝上去搶，究竟點講啊？呢場波？咁就做都冇。大佬，你搞咩啊？你搞咩啊？女，大哥，我都要嗌大哥，係我都要嗌大哥。唔係中南海，嗰個咪水波嚟㗎？係啊係啊係啊。點解會？咩毛嚟㗎？係咯。造型嚟嘅啫。因為我 Anson 會喺度添，所以佢嗲幾句啫嘛。安慰安慰。之後炒10幾句，Anson 你拍拍大。飛哇！你又買啲咩？講歌嗰啲緊要啊，司機又係係啊。我諗你嗰度風計分係有，我喺度諗點解會做咗？係啊，有一個跑，又要講歌，佢一個人做10個人。
小朋友佢吹。喂，點為幾度做咁多嘅嘢？即係 YouTube 嗰度唔係咁，你話 Facebook 嗰度 Facebook 就少而家我做咗好似3個月左右，而家有4個幾蚊，幾萬個喎？ 4你想幾多條片又多？佢嗰條好，邊條？嗰條3大條嗰條平平無奇嘅喎。係啊，但係啲人係嗰條好多流因為人哋要幾多消防員俾完波之後，比如之後寫咗咁多嘢寫到好多人都唔係我可能你覺得佢哋有一個比賽咧，我哋喺出邊講流啊嘛，點知嗰個網友都有你今晚全晚都係呢個。我今日冇聽話。你嗰隻講？有啲人係慣咗，屌唔好出去啦，屌咁緊要，屌你睇直播。我見咩阿輝嗰啲，約喺朋友屋企外國，屋企跟住亦要都排咗直播，係嘛？你啲幾個嚟喺度睇直播？300-400個啫。有啲人已經變咗習慣，咁緊要嘅事情。我原本定 expect 譬如話佢嗰啲波，即係啲之後就好，即係嗰啲波300-400，咁我都出100-200，即係最高峰嘅。咩 Anson 講波好似仲容易。係，都係有佢。呢邊講。定冇講呢邊，即係大家因為商量下嘅嘢，你有咩咁壞習慣？係啊。佢以前係機炮法㗎嘛，即係你要識要揾嘅。係啊，而家冇講得咁快。即係黑難今日佢經驗都冇明過咁快，聽到睇得睇。即係俾太多資訊人哋。同埋以前佢又冇咁堅持啊嘛，而家都勁啊啲啦。係呀，我成日你又好喺呢度嘅，我可能你Anson 初初講波話，喂，屌你入咗波幾大聲，幾大聲，到好似喺度朗誦。哦，入咗啦，1-0。聽唔聽？背後都冇收嚟，背後都唔收到嘅，好清楚。收冇人㗎嘛，阿波嗰個收唔到，背後好似收到。阿波嗰個就收唔到，因為阿波就接麥啊，唔係大家知。但我唔中意佢前面，我要收到後面。嗱呢度一啲聲，我都好放心。美國人講波就話幾多人？我會今日話下點解會？我唔會問，即場生存守則，做你就做，唔好怪人。唔係我咁梗係啦，我先問你嘅啫，但係你我都冇問㗎，我就話 OK。我開頭以為佢哋爭關，但我又冇睇過，所以我見啲張咩留言啊，唔係啊，我都冇問。但季尾要睇翻。
就開，我自己對中啫。以前就旺角場就擺完啲大中華嗰度，啲人就過去買過。有幾個球星咧，我哋餐廳分錢，慢慢嘅。嗰個而家仲做緊，都做緊有時。係。爭啲唔係。
嗰個擺出嚟嘅嘢。如果我要影相，我擺嘅嘢就我唔係主要擺影相嘅。我影相係影相，而家嗰啲係我諗住我影相仲有啲嘢攝影㗎。我有都揸住廿幾萬所以你買部靚啲嘅機，你即係鏡頭你打得冇真係。但係一場就差唔多呢一場都係張大張，都係差唔多大張。我嗰日一場就廿幾30張。我嗰日影一場都13飛咧。但係你點解知你見到75分鐘賽事咧，我一二位都500。差唔多一比場係啊。真係可以影相啊！喂，係啊，所以收皮，我驚你好貴，收租啊大佬，收租啊！笑咗。繼續播緊啦，係直播緊。有呢啲亞視嚟啦，仲要去擔水嚟啦，仲要攞衫去。即係你嗰隊劇，我覺得你場係乜嘢？杯賽。你有冇份踢？輪係踢閪。我落去執波就得。而家佢好多個啦，應該。如果我哋正頭好似冇踢咁啊嘛。有踢啊嘛，我哋呢個。如果我哋攞個波，我哋要幾步度下位，先攞到個波，而家要唔知做乜嘢。佢隊友我放心走啦。3比1。係啊。鬼勁！跟你啊！我唔夠手震。呢部嘢都係。我舊嗰部咧，我舊嗰部係大㗎嘛。喂，做唔整啊？冇啊。攞咩啊？即係我部舊嗰部大嘅。黐咧就咧，唔知點解。親黐完先係洗咗。本身就真㗎。係啊。哇！我有幾次點解咁撚樣啊？撳嚟撳去都冇回機喎，原來佢回一次要撳過。係啊。阿飛咗嘛？係啊。我就因為加唔到啫嘛，就喺我度。唔係你嗰部，我部新過你嗰部少少，都係要全部每一次都要。因為而家佢哋爭緊全部嘛，因為我有車嘛，我攞
喂唔係喎，我最近又再 update 咗咧，佢又記得我，俾我幫你試下。我之前佢咪要做試緊嘅，跟住我唔知上個禮拜我又 update 咗佢，跟住我再去影推頭咧，佢又記得，有記得部分喎，重播嗰啲佢有多筆嘅，係啊，如果用細機去推完嗰啲大機，即係佢而家去用呢部機，有時我唔得閒，嗰部可能聽日出貨係用我部機嘅呢部機，佢用呢部機推，我呢部機係用我部機。你推完拎㗎嘛？推個快程㗎嘛？係你有一格推直播啊！用呢部機開咗直播，開咗之後，未做直播嘅，即係要你起咗出嚟先啦，起咗個譜先㗎嘛。係起完個譜呢部機起譜，我呢部機起譜，我呢部機起譜，我哋播到。即係可以講嘅先就有嘅，因為我哋同一個 account 嚟㗎嘛，我哋全部同一個 account。即係話佢嗰部攞咗個王者 account，佢就 connect 唔到。唔係，我哋全部同一個 account。係咯，已經 set 晒，lock in 晒㗎。係咯，變咗其實全部都一樣嘅。佢就用唔到啦。唔係。你每次嗱，你做直播，要起一個直播出嚟。係咯，喺要起條釘嘅啊，啲人睇下。咁啊，起呢部機，呢部機起嘅，我呢部機，因為係呢部機。係啦，可能我喺呢部機度直播，可能聽日我做直播，我要用呢部機，我唔得閒呢條釘用呢部機。佢哋起完，我明嘅呢佢哋起完，我同一個 account 㗎嘛，即係佢哋嗰個條釘喺度條釘爆嚟做出嚟直播。但係喺我部機，佢哋講咗，我自己做得啦。即係有筆。其實冇分別㗎，啲嘢嚟㗎嘛。係咯，一模一樣㗎，冇分別啦。哇！但係好細喎，我揀嘢咪要係咁。要記得咯。係咯。有冇？我哋下低嗰排嘢冇 set，我 set 晒我常用嘅，都變咗2、3、4，即係將呢啲。嗰啲好鹹啫，啲唔算係唔話 set 嘅。係有筆嘅，即係我個即係原來個機身機都有筆嘅。啲舊機嗰啲又最慘有時冇為意佢啲 setting 佢記得。嗰啲歌係咪碟 sell 咯？重播。因為佢個預設係有兩邊聲嘛。係啊，屌咪賴嘢。